戚住。我改裝過啊，因為我及到個袖落嚟唔好睇嘅，即係個手咧好短，同埋影到個人好瘦咯。因為我咧其實咧就唔係好瘦，係窄嘅個身形。咁嗱，你影相呢啲闊奶奶啊嘛，咁我可以束住佢，嗱束住佢。束住佢，咁你個人咪拉長啲咯。咁你闊咁咪好腫咯，係嘛？咁樣顯得瘦顯瘦啊咁樣。啊，我條褲闊啊嘛，咁個身咧上面都闊啊，咁我束住佢。咁啊，呢件衫我中意佢嘅圖案啦，咁啊佢係長，即係個袖咧去到呢度嘅，咁我就升起佢啦。因為而家天氣實在太熱啦，咁同埋咧我長到嚟呢度咧，我會呢件衫咧個 size 唔係好啱我嘅，咁我將佢咧就束喺個褲嗰度，咁咪影相啦。影相其實咧嗱，你真人咧好多時咧都係嗱就係咁嘅呢件衫 ，OK， 咁啊扣埋粒紐啦。嗱我哋影相咧扣翻啲紐會好啲嘅。咁呢件衫我都幾中意佢嘅圖案啦嚇，咁就個袖咧我就屈咗入去釘住咗，咁就係咁。係啦，咁啊影得好似三角形啊嘛！我本身個身咧就係直不甩嘅，係嘛？咁你將個袖改一改縮縮，不過咧呢度咧扯住啊係有啲唔舒服嘅。咁你有心機其實剪開佢釘就會好啲咯嚇，咁就釘住咗佢，咁就會變成咁樣啦。